Hello，大家好，有小新先生，歡迎大家翻嚟呢個孩之寶嘅捉鬼敢死隊嘅捉鬼衝鋒車周年紀念版啊！嗱，呢個嘅開箱片咧，今次而家去到呢個 Part Two 啦。嗱，之前點解 Part One 咧就係未講到嘅車咧，因為咧實在條片太過豐富啦，嗱咁就唔想太過長嘅關係啦，咁就結果啦，我都要分開咗兩集。嗱，上集咧就主要係講啲人物啦、角色配件啦，咁同埋咧今次咧就係講車啦噃。好啦，嗱你見到啦，而家已經放定咗兩個嘅人物啦，包括阿 Louis 啦，咁同埋啦阿肥仔威阿 Way。嗱咁就兩個啦，企埋架車嗰度咧，發現架車真係幾大下嘅。嗱咁就冇話做到縮水啊，或者做細咗俾我哋即係偷工減料啦。嗱，一樣嘢咧，孩之寶嘅眾籌活動入邊嘅咧係冇冇我哋嘅，咁啊真係好如實地咧，真係做翻啦！我哋俾咗咁靚嘅，即係咁貴足料嘅價錢，咁啊俾翻啲乜嘢嘅質素我哋咧，就係真係可以做翻一個令我哋捉鬼敢死隊粉絲滿意嘅一個捉鬼衝鋒車啦。好啦，咁啊人偶咧，首先我哋拎開咗佢先啦。好嗱，你會見到啦，而家咧因為咧仲未貼貼紙嘅關係，咁但係咧我已經組合咗咧佢上邊嘅所有嘅零件啦，咁啊去翻還原翻一架經典嘅1984年嘅一架車。嗱咁包括咧上面嗰啲雷達啊高科技嘅電子零件啦，咁另外咧就係呢兩條咧金屬嘅呢個天線。哇！嗱冇錯啦，其實咧喺即係實際啦，如果係一個靚嘅模型車咧，係捉鬼車嚟講啦，咁一兩條咧都幾緊要下嘅。好嗱，咁除咗呢一兩個之外啦，嗱咁今次呢架車咧，我摸上手咧，其實咧都幾聚手幾重下嘅。嗱重嘅方面咧，佢唔係有任何特別多嘅金屬成分啦，我懷疑唔知有冇啦。咁但係咧就算冇，佢嗰啲料咧真係靚到咧，你會覺得佢咧，咦嗰啲焗漆啊或者嗰啲表面上，都睇落去都係一個幾靚，就唔會話令到你覺得佢好有塑膠感嘅。咁如果有要吐出嘅啲塑膠感嘅地方啦，可能係啲倒後鏡啊，咁同埋呢個水撥啦，嗰啲咧就會比較膠色啲嘅。咁嗰個位咧其實都簡單啦，可能好容易去執一執佢咧，就如果有需要嚟講。好啦，咁另外咧車底嗰度想望一望先啦。嗱，今次咧因為咧佢真係有授權嘅關係啦，你會見到啦，佢下邊嗰度已經車底度已經寫住咗個有正式嘅車廠嘅授權啦。咁同埋咧電影嘅授權，咁另外入電嘅方面咧就係呢個車尾嗰度，你可以選擇入3粒嘅一個2A 電，又或者咧用呢個 USB 嘅 Type C 咧去供電俾佢。嗱咁就如果你揀咗用邊個俾電啦，咁啊記得要選翻適合嘅一個掣啊。好啦，咁另外咧車頭嗰度咧就係一個兩個嘅按鈕嚟嘅，左右兩邊。好啦。咁啊嗱，轉頭就試嗰啲亮燈，咁想講下架車先啦喎。嗱咁架車咧，其實咧佢好多嘅地方啦，例如啦，打開啲門啦，呢啲位咧一定係做到足俾我哋嘅。嗱，你會見到啦，一陣間可能會補翻啲清晰嘅上氣質根啦。嗱，佢入邊咧其實咧好多嗰啲軚盤啊。儀錶板啊，嗱其他嘢嗰啲位咧，全部都有印刷到俾我哋嘅嗱，幾鬼細緻啊嗰啲位就咁。另外咧就可能咧嗰個扶手高尾應該扶手啦，咁同埋咧嗰個車窗嘅嗰個鉸咧，佢都有做埋出嚟俾我哋嘅。好嗱，咁另外上邊咧仲見到有個對講機喺一度嘅話，好啦，咁除咗啲門可以開之外咧，咁我可以睇睇嗱，打開嗰個車頭冚咧，可以見到嗰個引擎喺入邊嘅啦。咁個引擎啦，當然啦，我就唔識整車嘅，咁就唔知啦，有啲乜嘢可以幫手咁去睇睇啊！如果有時壞車，你知肥仔威好中意企個車頭嗰度，成日喺度做咩？整車噶嘛。好，咁另外咧，我哋反轉一邊啦噃，反轉呢一邊啦，嗱，亦都係一樣，呢一個位亦都可以俾你打開佢啦，嗰個乘客嘅座位啦。咁另外咧就呢一邊亦都係一樣，呢一度咧就有個電話收埋咗喺一度啊，喂。係可以打電話喎，問功課唔通係咪啊？嗱咁除咗呢兩個嘅位之外啦，咁啊車尾啦喎，哇！冇錯，車尾門咧係可以俾你打開嘅。嗱，你會見到咧，呢入邊有啲乜嘢收埋咗，有啲質紙包喺度嘅。嗱，冇錯啦，咁佢入邊咧其實咧就係我預先已經將嗰啲捉鬼敢死隊嘅質紙包咧放咗落個車尾嗰度。咁因為咧就係入邊有個擔架床噶嘛，我哋可以抽佢出嚟。好啦，抽咗佢出嚟之後咧，你會見到啦擔架床。咁但係咧嗰啲碌咧，你都要拉佢落嚟先嘅。哇！嗱，一樣嘢佢真係如實地做咗俾我哋。嗱，咁可以模仿翻啦，套戲入邊啦，佢哋平時咧即係出動啊，然之後咧收隊嘅時候咧，咁就係孭住即係將嗰啲吃背包啊，放到個擔架床嗰度，再放到去個車尾嗰度嘅。哇！你睇下。
肥仔威都覺得點啊？有啲攰啦，係咪啊？要放啲背包入去。好，咁我哋將呢一個咧又收埋佢先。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試下嗰個着燈嘅效果啦。嗱，咁首先咧佢就係一粒掣就係着燈，一粒掣就係發聲嘅。我想同大家玩咗呢個着燈先。好啦，咁撳咗第一下咧，你就會見到咧車頭呢度啦，閃下啦，係啦，車頭大燈啦，跟住下邊嗰啲啦。好，咁另外咧車尾嗰度就上邊有嘢都着咗個車尾燈嘅，哇！睇落去真係幾得意喎。好啦，咁另外咧，如果我哋想撳多一下咧，好啦，撳多一下咧，原來咧嗰個尾嘅嗰個死火燈都着埋咗啦。咁然之後咧，車頭咧亦都係繼續依舊一樣嘅。跟住如果你撳第三下啦噃，撳第三下咧，可能大家會發現有啲咩唔同咗咧？就係原來咧嗰個司機位嗰度啦，側邊嗰度啲燈啦都着咗嘅。嗱，呢一個位係好估佢唔到啊！咁車尾嗰度咧，大燈咧就會熄咗，咁啊車頭咧亦都係依舊閃下。好啦，咁如果我哋撳第四下咧，你會發現啊，個車頂嗰度咧原來有兩個嘅圓燈咧，亦都會着埋嘅噃。嗱，咁嗰個大燈啦，後邊車嗰個車尾燈啦，亦都係長着住，跟住前面亦都係依舊閃下。嗱，咁去到啦第5個啦，係咪我哋最想要嘅東西咧？哇哦，冇錯啦，就係連上邊嘅嗰啲警示燈啊，都一齊去着晒出嚟，哇！好黐線，好正。喂，咪住先，你淨係有燈但係冇聲咁點得㗎？我哋當然啦。成件事係好正嘅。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細個啦夢寐以求嘅就係架捉鬼車啦，可以令到佢又會發光啊，即係着燈啊，然之後有埋一個警示聲咧，然之後如果佢仲可以遙控啊行駛嚟講，可能更加之開心啊！咁但係咧而家雖然我未貼晒啲貼紙上去啊，但已經覺得佢咧係非常之正嘅。嗱，咁呢個價錢咧即係可能比較貴啲啦，今次嘅眾籌差唔多成4000蚊。嗱，但係咧我覺得到手嘅時候都覺得係值得嘅。